我哋今日嚟到一間翻新嘅，可以行去沙灘，行出去路口右手邊就已經有一間 Tops 嘅 Pool Villa。咁雖然呢一間呢係一間翻新嘅 Pool Villa，但係一入到屋就覺得係超級驚喜嘅。咁呢一間係4房4廁喺中天可以行去沙灘嘅 Pool Villa。咁雖然佢個泳池唔算好大，佢都冇全部套廁，但係佢嘅翻新得好精緻、好精美咯。嗱，我哋睇下出邊先啦。泳池出面有個台啦，咁呢度都有個冰桶燒烤爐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去先。咁呢一間屋呢，地下係冇房嘅，咁但係地下就會有2個廁所。咁樣入到嚟呢，就覺得佢係好精美、好靚，整到好乾淨、好舒服。仲有個高天花嘅吊燈，跟住呢個有個波台喺度啦，電視卡拉 OK 都有喺度。好，咁我哋去地下嘅第一個廁所先。你睇下佢嗰個，我行埋入去俾你睇。佢啲廁所呢，即係你覺得哎呀，佢係好精美咯。佢啲嘢好精美，個感覺好好啊。呢個有牙刷添喎。好，呢個係地下嘅第一個廁所啦，呢個就係個廳啦。咁我哋呢度呢，就有個飯廳。佢呢翻新得嚟，你唔會覺得佢好舊，你唔會覺得佢係一間舊屋嚟嘅。嗱，飯廳雖然嗰啲座位都唔算好多，咁呢度有個廚房啦，廚房睇下先，佢用明火爐嘅。咁喺廚房隔離呢，佢會有多一個廁所。咁呢個廁所都有得沖涼，都係有牙刷嘅喎呢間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開始上去上面睇，上面就有4間房，好似得2間有套廁啫，因為呢間係4房4廁嘅 Pool Villa。咁呢度其實行出去係好方便㗎，同埋行到去沙灘啦，有 Tops 啦，仲要附近有一間好好味嘅日本嘢，真係好食嘅，係真係好食嘅日本嘢。佢樓底都幾高。好，仲有間新開嘅無日塔喺海邊嘅，都喺度附近，所以呢度係好方便。你行出去路口呢，坐雙排車啦，跟住向右行就會見到嗰啲餐廳㗎啦。不過好快。好，呢個係樓上嘅一個公家廁所。跟住呢度係第一間房，係一張雙人床，佢冇自己嘅套廁㗎啦，就要用隔離頭先啱啱嗰個廁所，風筒都有。呢個可以幫你問問，不過佢咁擺喺度應該都會長期有喺度，可以當做一張雙人床，一張單人床啦。呢度係第2間房，都係冇套廁嘅，係一張雙人床。佢啲房唔算好大，但係佢好乾淨整齊企理，同埋呢度係好方便，我要強調多一次。咁呢度有啲裝飾咁樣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去第3間房，第三間房都係一個雙人床，冇套廁。咦，咁即係話呢一間屋係4房3廁嘅啫，風筒喺嗰度。因為拉士呢一間大房有2張雙人床嘅話，就會有自己嘅套廁同埋浴缸嘅。佢其實除咗呢冇全部套廁之外呢，呢間屋係我覺得好靚啊！入到嚟真係哇哇聲哇唔停。嗱，呢度有浴缸嘅。
好，咁我落去兜一兜個泳池之後，我哋就下次再見啦。呢度可以近距離睇到嗰盞燈，幾靚。呢個位都好闊落。好啦，咁我哋落去兜多次個泳池，咁就下次見，睇下再睇邊一間 villa。係啊，呢度真係好靚，好精美咯。嗱，兜多一次呢個圈俾你，佢真係同啲相一樣㗎，我覺得係仲靚過啲相。點解有條雞毛啊？係啊，嗱，好啦，呢度講多次先，係一間4房3廁得一間套廁，可以行去沙灘可以路口就有超市、餐廳嘅一間 pool villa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